嗨，大家好！啲花好密啊！呢棵係我種嘅一棵梨樹啊，嗰啲香梨嘅梨樹咧，今年嘅花咧就似乎都幾密啊！希望今年可以有少少收成啦，多啲啦，豐收啦，叫做同大家繼續分享一下我哋京劇裏邊嘅四大徽班嘅第三個啦。已經同大家講咗兩個啦。咁講邊一個咧？就我哋講過四喜班啦。咁雖然佢好似同我哋粵曲冇乜嘢特別嘅一種關係咁樣，其實所有嘅曲藝同我哋粵曲都係有關係嘅。點解會咁樣去講咧？咁樣因為曲藝就係我哋嘅非物質文化遺產，我哋嘅所有嘅言語咧，係將佢互相係融合套用咗，只不過係某一個地方嘅一啲民族嘅風氣啊，影響到嗰個曲式啊，或者個韻調啊咁樣，大家嘅性格可能會爽朗啲啊，或者會比較沉默少少啊咁樣，咁而唔同嘅。而呢四大徽班咧，其實講到最尾咧，喺下一個我講完之後，再同大家講佢哋有乜嘢特色，咁令到大家有個概念嘅認識。咁跟住咧，我就會同大家去分享我哋嘅粵曲同佢有乜關係，係因邊一個人而嚟嘅。咁另外咧就會再遲啲咧同大家分享一下，究竟點解清朝啲人咁中意呢個昆曲嘅咧咁樣，同埋昆曲究竟係乜嘢曲咧？同埋四大腔又係點樣嘅咧？咁呢再同大家去再分享啦。如果我哋係連呢啲嘅關係都唔去搞清楚咧，講粵曲得個講字嘅啫，空口講白話。咁所以我哋唔可以用個片面嘅一樣嘢去睇我哋嘅曲藝嘅。曲藝係大成嚟嘅，可以咁講，亦都係配合翻我哋嘅文化點樣去發展啊，咁一路一路咁樣去演變落嚟，我哋唔可以將佢忘本嘅。試問一樣嘢，世界上面有幾個我哋都知道嘅戲曲啊、戲劇啊嘅嘢咧，唔見咗就係點咧？最主要就係唔見咗佢嘅文化，亦都唔見咗佢嘅言語裏邊係點樣嘅，係嘛？大家就算你依家話哇，意大利嘅歌劇仍然有喎咁樣，係以前同以前係完全係唔同晒㗎啦。咁呢啲就係因為我哋嘅流失係冇辦法去記到，亦都冇人去運用，所以形成咗咧就會流失咗啦。咁既然間我哋係有機會係將佢掹翻嚟嘅，我哋就唔可以將我哋本身嘅一種特性咧係埋沒咗佢，然之後咧令到佢喺我哋世間上面消失嘅。好啦，又試講閒話喎，係嘛？俾人鬧得多。咁我哋講翻我哋個四喜班啦。四喜班咧，佢喺幾時咧？咁樣我成日都講點解我哋以前啲前人會記錄得咁唔齊咧？咁樣咁我哋都唔好理佢，亦都係當佢係乾隆80大壽去入京嘅時候嘅前後啦。咁佢形成咧，大約係1796年嘅。咁結束喺幾時咧？其實又係有幾個唔同嘅講法，有啲就話1850年啦，有啲就係1820年啦咁樣。其實喺1850年咧，大部分嘅戲曲啊都係收咗啊，或者係縮細咗佢嗰個辦呢個班嘅一啲點講啊？嗰個組織啊，因為咧嗰個時間咧就係太平天國嘅時間，因為佢哋唔係好似我哋粵劇咁樣，係喺我哋粵劇裏邊嘅人出嚟
反對清朝嘅，所以就禁咗佢，佢哋就冇禁嘅。但係冇錢收，冇錢又何以辦到事咧？咁其實係同一樣嘅戲曲嚟嘅啫。咁呢個四喜班佢係以乜嘢進京嘅咧？咁樣大家留意一樣嘢，佢係以一個叫做曲子戲。咩叫曲子戲咧？曲子戲就係一啲折子戲嘅形式，佢又唔係全套戲嘅。咁最主要咧就係以呢個昆曲為主要嘅一種唱法，亦都利用翻徽調裏邊嘅一種唱法上到去京嘅。咁大家有冇聽到？依家有冇留意前面嗰兩個？雖然有黃梅調啊，都係以徽調為主嘅，全部所以叫做徽班就咁解啦。咁其實同以往係完全唔拉唔楞嘅，所以如果你講落去有咩拉楞啊，就唔同啦。咩叫折子戲？知唔知啊？其實折子戲我嘅感覺同埋聽到嘅出嚟咧，係應該就喺昆曲，因為被禁嘅時候咧，所以佢哋唔可以成套戲演啊，咁啊逼住咧要做一個折子嘅方法去生存，所以其實首演嘅咧就係昆曲嘅。咁其後咧就乜嘢都有折子戲啦，依家我哋粵劇都有折子戲啦。咁咁佢最主要一樣嘢咧就係話演嘅時候咧就會比較係以昆曲為主體嘅。咁佢哋嘅最出名嘅人咧就係黃鴻喜啦、楊鳳喜啦，咁或者李春來啦咁樣。咁亦都有少少武打嘅戲噶啦。咁武打戲咧，因為亦都係俾其他嘅曲種所影響到啦。咁劇目咧大致都係有遊龍戲鳳啦，大家都識噶啦，武松打店啦、戰馬超啦、上天台啦、擊鼓罵曹啦，咁呢啲咁嘅戲種咧，其實來來去去都係嗰啲，只不過每個劇種咧都有人去自己重新咧將佢寫嗰啲曲啊，呢個咁啊形成咗咧就佢唱係同其他嘅唔同，其他一班唔同嘅。咁如果冇乜嘢錯嘅咧，根據史書嘅記載咧，喺道光年7年咧，就大約係1827年至到1828年咧，咁就開始，因為佢係重新再組織過嘅，開始就學西皮，咁所以咧都係仍然以西皮昆劇為演嘅。咁去到宣統元年咧，1909年咧，就都聽講話仍然有咁樣嘅，咁啊但係史書就記載唔到啦。咁我都唔喺度同大家去考證得太多，因為都唔知點樣去考證，都係依家睇到網上嘅所有講嘢咧，我自己都唔知信佢好啊，定又唔信佢好。唔信佢嘅，我自己又冇咁嘅材料，信佢。聽住先咯，咁因為佢都同我哋係唔係好相關嘅，咁佢唱乜嘢都對我哋影響唔大。最主要就話以往我哋想追落去，以往係點嚟嘅啫。咁希望同大家分享比較簡短啲咧，因為如果太過深入咧，大家都冇乜興趣。咁亦都我都明白嘅。咁我亦都嘅時間唔係太多可以放到落去嘅。咁呢一輯咧就講到呢度為止啦。咁下一輯講埋三興班就講晒四大徽班噶啦。咁多謝大家，多謝大家。